有一個家長咧同我講咧，就話好嬲啊，好激氣，因為佢買咗一條鑽石嘅手鐲，一條嘅鏈，咁咧就俾個女戴啦。翻到學校唔可以戴住嘅，咁咧就除咗出嚟放咗喺書包嘅裏邊。咁放咗喺書包，放學咧就周圍去玩啊，又唔知去過咩地方啊。結果咧再打開書包睇嘅時候咧，就發覺唔見咗啦咁樣。嗱，家長我哋好多時咧都會用一啲嘅物質嘅嘢表達咧，我哋對仔女嘅關心。有時候買手機啦，買一啲嘅叫金器銀器啦，甚至好似呢個家長連鑽石一啲嘅手鏈都買埋俾個女嘅時候，但係有一樣嘢咧，我哋都要注意嘅，就係話我哋舉凡有呢啲咁樣嘅情況，我哋真係想用一啲嘅貴重物品去表達我哋對仔女嗰種嘅愛錫嘅時候，同樣亦都係好需要咧，係教埋佢咧係識得去保護自己，同埋咧自己個財物咧係教佢識得點樣去財不可露眼啊，同埋點樣去嚟到去小心嚟到去保管。嗱，呢一啲咧細路仔佢青少年人佢其實都冇乜一啲嘅經驗係做呢啲嘅事情嘅，咁我哋大人咧係好需要咧係喺呢一方面咧同樣有一個教導喺度嘅。記得點讚關注哦。